大家好，我係 Mr. So， 今日會為大家講呢就係 S4 嘅 Fifth Classroom Exercise 3B 嘅 Question 20。好啦，睇下題目啦。It is given that f(x plus 2) equal 4x squared plus 13x plus 8. Find f(x)。以往我哋見開啲 function 呢，通常都係 f(x)， 咁 x 係咩呢？我哋就塞翻嗰個代替嘅數字落去嘅。咦，今次慘慘豬喎，佢唔係 f(x) 喎。佢係 f(x 加2)喎，咁有冇橋呢？當然有啦。我哋呢首先就 let u 等於 x 加2先。咁嘅話呢，我哋同時間其實講緊嘅呢就係 x 就會等於翻 u 減2嘅。我哋即刻就將本來係 x 加2嘅地方就換翻 u 啦，調翻轉本來 x 嘅地方呢就換咗 u 減2。好，連隨呢，我哋就將佢爆開佢 ，OK。最後呢就會簡化埋佢，咁我哋就會得出咗呢 f(u) 等於 4u 二次減 3u 減2嘅啦。咁我哋答到個題目未呢？答 f(x) 呢就未得嘅。打個比喻啊，你唔中意個代數位擺 u， 你擺 a 都得㗎，一樣都可以做到一個 function 出嚟嘅。咁喺呢個時候呢，我哋就話啦 ，u 又好 a 又好呢，佢哋都係 dummy variables 嚟嘅啫，好唔 OK？即係話只係佢一個代數嚟嘅，我擺喺呢個位咁樣嘅啫。既然 u 又可以係 dummy variable，a 又可以係，咁 x 都得㗎啦 ，OK？ 得唔得？咁呢個呢就係我哋嘅諗法，總之係個代數嚟啦。我中意用 u 又得 ，a 又得，我中意用 x 都得嘅 ，OK？ 咁你話會唔會同之前嗰個 x 呢有抵觸呢？我哋就唔需要再顧翻之前嘅，你當佢一個新嘅函數、新嘅 function 呢，你就可以用一個新嘅 variable， 咁叫做 x， 咁就掂㗎啦。好，睇埋呢一個 part B 啦。佢話 is f(x) equal f(x plus 2 minus 2)， 咁我哋就會做證明啦。咁由左右方啦，左手邊 left hand side 就係個 f(x) 啱啱計到個 4x 二次減 3x 減2啦，擺翻喺度。right hand side 咧係咩嚟呢？就係 f(x 加2) f(x 加2) 咪就係啲抽嘢咯， 4x 二次加 13x 加8咯。咁減翻2呢，就會等於 4x 二次減13加6嘅。咁啊簡單啦 ，because left hand side is not equal to right hand side. Therefore, no, it is not。即係呢嚿嘢係唔啱嘅。OK，咁又話教完啦，多謝大家，拜拜。